人工智能敘事療法呢樣嘢，其實就係一種新興嘅心理治療方法。佢將人工智能技術同敘事治療嘅概念結合埋一齊，目的就係幫人去明白同改變自己嘅人生故事。呢種療法會用到 AI 工具去提升治療效果，令個人對自己有更深嘅認識，同埋幫手處理情緒。AI 會分析一個人講出嚟嘅故事，再即時俾翻意見同建議，去幫佢更了解自己啲感受同行為模式。AI 仲可以根據唔同人嘅需要同背景，整一個度身訂造嘅治療計劃，俾翻啱佢用嘅支援。咁樣就可以幫一個人識得點樣重塑啲負面嘅生活故事，鼓勵佢去探索另一啲可能嘅人生。簡單講，就係幫人重新睇翻自己嘅經歷，慢慢達到自我成長同改變。AI 仲可以做到24小時都有情感支持，即係你幾時覺得唔舒服，想傾下都得。呢種方法幾啱啲要彈性，想即時揾心理支援嘅人，或者係想改善自我認識同情緒處理能力嘅人。對於啲平時未必容易接觸到傳統治療嘅群體，呢樣都係一個新機會。可以話，人工智能敘事療法真係將科技同心理治療嘅優勢融合咗，俾人用一種創新嘅方法去了解同改變自己嘅人生故事。呢個做法唔止令治療更加容易接觸，仲可以幫一個人更深入探索自己，打開更多自我成長嘅可能性。人工智能遠距敘事療法對長者真係幾有幫助㗎，佢可以有效促進心理健康，減輕抑鬱同焦慮。AI 同遠距平台幫助長者重新詮釋人生經驗，重塑自己嘅故事同身份，提升幸福感，揾返生活嘅新意義。呢種療法會用視訊對話、AI 語音轉換同自然語言處理等技術，唔單止可以遠端輔導，仲會幫長者構建一個正向嘅自我敘述。透過重整人生經歷，將困難轉化成為成長同勇氣嘅象徵。治療師加埋 AI 輔助工具，會引導長者回顧生命入邊重要片段，揾返自己嘅價值同韌性。根據幸福曲線理論，幸福感同年齡係 U 型關係，中年時最低，但老年會慢慢回升。遠距敘事療法幫長者重新整理過往，走出中年低潮，恢復積極人生態度。隨住自我重塑完成，低落感會減少，幸福感反而會上升。生命之樹呢個比喻好常見，長者可以畫出自己嘅生命樹，分享珍貴回憶同信念。樹根代表過去，樹幹代表自己，樹枝就係成長。呢個方法唔單止令長者重新認識自己，仲可以加強社群連結同互相支持。好多長者去到晚年，會因為健康變化或者社會上一啲負面講法，覺得自己好似枯木咁。但透過敘事實踐，佢哋可以親手建構自己嘅生命樹，重新呈現人生價值同期盼，慢慢展現出多元身份，令枯木再次逢春，重拾生命力。如果再透過小組形式集合長者社群，大家一齊分享故事，互相支持同行，就好似獨木結成林。即使面對晚年風雨，都有力量並肩前行。AI 敘事療法都可以幫伴侶理解同重塑佢哋嘅關係故事。呢一種方法源自敘事治療理念，強調每個人都係透過故事去理解人生同感情。每對伴侶都有屬於自己嘅故事，而呢啲故事就影響住佢哋嘅互動方式。敘事療法鼓勵伴侶探索同重新定義佢哋嘅關係，識別負面模式，揾返正面替代方案。治療入邊會將問題外化，唔再將錯歸咎於人。
咁樣雙方可以客觀啲睇衝突，減少指責，同時促進健康溝通。最後，透過共同創造新故事，伴侶可以重新建立關係，提升掌控感同互信。針對賭博上癮嘅人，呢一種心理治療方法係根據敘事治療嘅理念，目的係幫助佢哋重新理解同重整自己同賭博有關嘅人生故事。治療嗰陣會將賭博上癮當做一個外在問題，而唔係一個人性格上嘅缺陷。咁樣可以幫個案減輕自責同羞愧嘅感覺。AI 治療師會鼓勵賭徒去回想同反思佢哋同賭博有關嘅經歷，揾出呢啲故事點樣影響咗佢哋嘅生活同人際關係，同時會幫助佢哋發掘除咗賭博之外嘅身份同價值，鼓勵佢哋揾返新嘅生活目標同意義。亦會強調社交支持嘅重要性，幫助佢哋建立健康嘅關係，咁樣可以減少孤獨感同壓力。賭徒敘事治療透過重新整理個人嘅故事，幫助賭徒了解自己賭博成癮嘅根源，並發展出健康嘅應對方法。呢個方法唔只可以幫助解決賭博問題，仲可以促進個人整體心理健康。人工智能敘事療法對有特殊需要嘅學生都好有幫助，例如自閉症、學習障礙同社交困難。AI 會幫老師同學生之間加強互動，提升表達、社交同情緒管理能力。系統可以根據學生表現同情緒反應，度身訂造練習方案，包含行為劇本、溝通練習同情感辨識訓練。例如 AI。溝通夥伴可以模擬真實情景，幫自閉症學生重複練習對話，慢慢減少面對人群嘅焦慮。AI 仲可以自動生成教材、短劇、圖片資源，減輕老師備課壓力，仲會追蹤學生進步，提早調整教學策略。敘事療法鼓勵學生講自己嘅故事，透過分享同反思去建立自我認同同正向行為。未來學校如果積極推廣 AI 敘事療法，可以令心理輔導更個人化，有科技但係又有溫度。AI 如果同香港醫健通平台整合，對藥房嚟講真係好方便啊！藥師可以即時睇到病人嘅健康資料、處方同用藥記錄，減少出錯，提升安全同個人化照護。AI 系統仲會自動比對藥物，出提醒，偵測交互作用，幫藥師快啲作出最佳決策。病人授權之後，社區藥房都可以直接讀取醫健通記錄。AI 健康助手仲會提醒食藥同問診回饋，再配合 IoT 裝置上傳血糖、血壓、心跳數據，AI 即時分析，再俾返個人化建議。未來 AI 藥房可以成為醫護、社福同家庭醫生之間嘅橋樑，搞一個真正連貫同一站式嘅健康管理系統。醫健通智慧院舍講緊嘅就係將安老院同醫健通平台連起嚟，再加上 AI 同 IoT 智慧管理，咁樣可以令照護更高效、安全又精準。醫護人員可以即時睇院友健康記錄、藥物、檢查報告，避免人為錯誤同重複程序。AI 仲可以分析健康趨勢、預測風險同設計個人化照護方案，再配合智慧手帶同跌倒偵測器，出事 AI 會即時預警提醒護理人員。家屬亦可以用 App 查健康狀況，拉近溝通同信任。未來仲會有 AI 聊天機械人同自動化排程，令院舍照顧更貼心、更智能。呢個就係未來長者照護數位轉型其中一個重點方向。